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Miss Yang Channel 啊！咁琴日咧有個媽媽就問我話：Miss Yang 啊，我個仔咧同你學咗心算之後咧，而家心算快過計數機，其實你係點樣做出嚟㗎？今日咧我就會講解一下，我係點樣利用小朋友嘅右腦去練佢哋嘅心算嘅喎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記得 subscribe、share 同埋 like 我 channel 啊！如果中意呢段片嘅人咧，可以支持下我，請我飲杯咖啡㗎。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大家好，我係 Miss Yanni， 你嘅 Young Learning Specialist。國咧有一個頂尖嘅腦部科學家，佢個名叫做Dee Han。其實佢喺國際期刊裏邊咧 Trend in Cognitive Sciences 都發表過好多文章，都講下我哋個腦嘅。其實佢都講到咧，我哋嘅人嘅大腦分咗做左邊同埋右邊。好啦，譬如做加減數嘅時候，類似3+5嘅時候，其實咧左腦就會用翻好既定嘅規則，譬如3擺喺心裏邊，4、5、6、7、8。咁3+5咪8咯。咁好啦，呢啲咧亦都係一般小學咧教嘅方法嚟嘅。呢一個方法其實亦都用咗好耐啦，咁亦都係冇錯嘅呢個方法，只不過有個少少嘅缺點，就係因為有個既定嘅規則，咁所以咧喺 process 上面嘅時候就會慢。咁所以點解啲小朋友成日都要數手指咧？就係呢個原因啦。而右腦咧就會將數字變咗做視覺嘅影像，好似我之前嘅呢條片咁，就係講譬如我10嘅。要做10，湊10法，點樣去做好朋友，令到小朋友記得。其他嘅譬如，當佢哋做加減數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嘅手指嘅影像就會喺個腦裏面 form 咗出嚟，所以就會快。心算快嘅小朋友，其實佢哋係唔會數手指嘅。當一條問題出現嘅時候，其實佢哋喺個腦部已經有個影像出嚟，直接寫個答案㗎啦。所以其實數學要快係唔需要死做爛做，只要懂得方法就得㗎啦。咁好啦，今日嘅時間到呢度。咁如果大家有冇任何問題嘅話咧，都可以喺留言板度咧留言俾我㗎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